你切緊嗰隻順豐魚係咩啊？石斑魚啊！哇，好想個開刀咗。每一日睇佢樣個湯魚啊，真係非常之療愈啦。佢除咗煎皮拆骨之後咧，或者大家要做啲魚蛋啊，都可以同個老細要求啦嚇。要點樣起骨啊，點樣做煎骨啊、切片啊，都可以做個服務嘅。啲索當啦，索當咁啊靚仔啦，唔係嗰啲黑掹掹嗰啲，係起晒骨咗啊！全部乾乾淨淨，非常之靚仔啦。有冇啲三文魚？成條脷有冇？沙錐起肉。哇！沙錐咁細條都可以起肉起個咁樣啊！攞嚟炸。哇！誇張啊！就是這一個東西啊，靠拿來起肉啊！老細真係犀利啊！大魚細魚都同你搞啊，搞乾乾淨。好多人問我啊，呢啲水餃料啊點樣整點樣做啊？已經有變咗水餃皮啦，大家攞翻食個包嚟食就得啦。但係水餃料係咪係得8、6禮拜先有啊？平時係冇得賣啊！啲雞髀啊、錦公雞全隻啊、雞胸啊、雞翼啊、雞殼啊，仲有啲老雞啊。再強調多一次啊，只需買一包，聽佢哋自己頭先介紹嘅所有嘅蔬菜啊、肉類啊，都係已經包郵咁滯㗎啦嚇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個為止啦，拜拜。